上一次咧就提到阿可伯佢點樣為咗自己退休嘅生活之後可以有固定嘅現金流咧？佢做咗兩個好重要嘅決定。第一就做咗個安老按揭，就係佢將層樓嘅一個 percentage 咧俾咗銀行，然之後咧咁佢固定咧每個月咧就會攞到一筆嘅現金啦。第二個嘅決定咧，佢做咗一筆嘅終身年金，亦都係啦，可以每個月固定咧有一筆嘅現金流，咁可以咧令到佢個生活咧可以無憂嘅。咁今集咧亦都會講多少少阿可伯，因為究竟佢退休之前有冇同佢太太商量啦？點樣商量啦？然之後佢嘅退休生活究竟係點嘅咧？好，大家拭目以待啦。係 OK，哇，非常好。咁好啦，咁關於老伴啊，咁你退休前需唔需要同你太太去商量你幾時退休啊？同埋退休後會點？有冇真係有一個叫做一個大家好心情嘅對話去溝通呢件事嘅？心情嘅對話，其實都冇乜心情對話嘅，真係，因為自己喺度諗，組織咗、構思咗好多嘢。咁但哦，係因為當時我退休，我太太未退休嘛，咁佢就繼啊，續做啊咁樣啦。咁我自己諗到，我安排好我自己揼揼掂先，咁起碼OK，冇少咁啲問題啊嘛。咁啊，然後再安排佢咯，因為佢睇翻佢嘅性格同我嘅性格唔同啊嘛。我係嗯坐唔定嗰啲人嚟噶嘛。你諗下，，OK，廿幾年我嘅 office 都喺條街嗰度嘅，咁啊係，喺啲餐即係廳嗰度嘅，我去見客慣咗周嘅我。圍走喎。係啦，所以我退咗休一樣周圍走。我前日先嗯，至先至去踩完呢個通宵單車，同教會一班朋哇友由烏溪沙踩翻嚟屯門咯。哇，犀利！係啊，你係同一班年青人踩啊？係啊，係啊，係啊，你都係即係年青人嚟喎，可伯。扮年輕啊自己。哇，你踩通宵喎，唔容易係啊，喎。踩到翻嚟屯門，然後跟住食早餐咁樣，先翻屋企沖哦，涼咁樣啦。哇，總共踩咗幾多公里啊你？全程應該60幾公里嘅。咁我哦哋我哋但係我哋有好多踩下又有啲七仔啊，嗰度又買下嘢飲下嘢又唞下咁樣哦啦。係，OK。啦。啊 OK，哇，犀利啊！即係你有一個好年輕嘅心態不如講翻轉頭，你頭先啱啱即係問到你啦，你點樣同你太太去溝通你退休呢件事？咁你啱啱講咗就係太太當時繼續做嘢啦，而你就準係備退休啦。當時大家有冇啲乜嘢要有共識嘅？都有同佢輕輕咁傾過嘅。咁哦，佢又諗住咧就有得做我就做啦，即係一本人嘅心態都係咁樣嘛。嗯，有得做就做啦咁啊。點知咧我退咗休2年到啦，跟住佢就話：我都要退啦，我都唔做啦咁樣啊。係因為見到你咁開心，所以唔做定點啊？應該可能係我影響到佢啦，係啦，咁咯，哦，OK 係啦。OK。咦，咁你太太見到你啲乜嘢情況，所以令到你太太都不如我都退休，有冇啲乜嘢佢同你分享過，所以佢會有呢個決定嘅都？有啊。就係3個字，唔使煩啊。因為佢嗰陣時做工做嘢嘅時候咧，你知啦，又要對住好多同事啊，即係日常生活嗰度有好多要安排啊，咁樣其實嗯佢都幾煩嘅，佢都係啦。咁佢屋企嗰度又有啲事情啊，咁啊照顧我外父外母啊咁樣嘅。嗯嗯，咁咁佢就後尾諗下啫，我都係人生都係刪減噶啦，要到咁嘅哦年紀咁就唔再 take up 太多嘢，令到自己個身心好疲累啊。啊哦，咁於是佢就話：我都學下你咁啦，咁樣就嗯嗯，佢當時佢冇諗住真係退休嘅，但係佢哦一辭咗份工之後咧，佢一路都搵唔到工啊。哦哦咁，OK，就退休啦。即係係啦，索性不如都決定放慢腳步，好好享受退休嘅生活啦，都係。係啦，係啦，咁樣啦。OK 啊 OK，咁其實係去到呢一刻啦，可伯你真係由決定退休去到退休生活啦，有幾多年時間啊？退休生活而家總共？我啊，我係由21年1月開始退休，4年啦哦，而家。哦，不知不覺4年咯係啊，係我都覺得好快，眨眼就4年啦。喎。啊 OK OK，
咦，咁啊，你會點樣形容呢4年嘅退休生活啊？我太太，我太太話我，喂你何生，乜你退休仲忙過你退休之前啊？咁哦，樣咦，咁精彩咁喎！咦分享嚟聽下，究竟精彩，真係好精彩吓。忙喺邊度啊？忙喺邊度嗱？我本身我自己有一個基督徒啦，咁係係，喺教會上面我都 take up 咗好多侍奉嘅工作咁樣嘅吓。嗯嗯咁點解我要60歲退休咧？其實我個心都係諗，如果我要行出嚟侍奉神，我冇理由揸住支拐杖先至話神啊，我而家嚟侍奉你啦咁樣啊。咁啊，梗係啦，諗住行得走得跳得嘅時候啊侍奉啦，係嘛？咁所嗯嗯，以我60歲嗰陣時咧，我就真係毅然退休啦。啊哦，OK OK，咁跟住咧就喺教會嘅工作啦。咁後來教會啊推薦埋我出去做一啲中學嘅校董啦。同埋嗯喺小學嘅嗰度做一個校牧啦。咁，OK，我喺教會嚟講，我係學校牧養嘅執委咯，即係執哦，行委員。我個 position 係咁樣咯。咁所以嗯嗯學校嘅生活啊，嗰啲接觸嗰啲學生啊，嗰啲我可以行去前線嗰度直接見佢哋啊，咁樣咯。OK OK，哇，其啊，實即係你喺退休後反而係即係扮演咗唔同嘅角色添，即係仲比你係休前更加豐盛喎，聽落去。係噶係噶，因為退休之前我要顧住我自己見客，要顧住生嗯意，自己做嘢，咁啊自己心裏邊想做嘅咧，就未必有咁多時間俾佢做咗，又，OK 又未必有咁多心力你可以擺響呢啲事情上邊啊。啊，啊。所以退休之後咧，咁我就哇專心一意去做啦，咁樣哦咯。，OK OK，即係退休後可以真係做翻啲你好想做嘅嘢啦。咁同埋我聽到係你有扮演唔同嘅角色啦，無論係侍奉啦，或者即係教會委派你去做唔同嘅角色啦，係啲咩令到你有呢一份嘅動力，即係支持到你，即係甚至乎你頭先形容就係仲忙過退休，即係仲忙過退休係啊，前。望佢退休前啊，係啊。啊呢一份動力啊，我覺得係誒人一定要有目標嘅，就唔係嗯退休之後唔係坐喺屋企掃樹葉嘅，真係。你啊退休之後你要做 pick up 一啲嘢，你自己想做而當時又冇時間做或者嗯嗯嗯係冇咁嘅心力心機去做嘅咁啊。咁我除啊咗教會侍奉呢啲工作之外，我仲有教手機攝影啦。啊，嗯嗯教手機攝影啦。咁教會又提咗我出去教呢個自在人生自學計劃。哦咁我教調解啦，教呢個人際關係與溝通技巧啦。咁嗯。類似呢啲咯。啊 O.K. 哇，咁我聽落去，即係其實你除咗去即係扮演唔同角色之餘咧，你都有一啲嘢你好享受嘅，包括咗手機攝影啦，係跟住又係係做一啲培訓，譬如關於人際關係啦。哇，我睇到可爸你係好豐富、好豐盛喎，即係好豐你富，所學識咗啲朋友比我退休前仲更加多嘅。而家好多嘅。唔同嘅各方嘅群組啊嗰啲咯。係係。啲攝影師啊嗰啲亦都豐富咗我自己嘅人生啦。嗯嗯，哇！我好感受到可伯咧，你即係雖然退咗休4年啦，而呢4年我見到你係好多時你都嗰個喜悅啦，或者喜樂咧係由心而發嘅喎，見到你都係係真係開心啊嘛〜係。